大家好啊，咁今次咧就會講7.1，即係 Types of Muscle Tissue 肌肉組織嘅類型。Muscle tissue 咧就係4種 tissue 嘅其中一種啦。我哋喺 Chapter 4嘅時候咧就講過一次㗎啦。咁就咁嘅 table 啦，就純粹係 recall 下嘅啫。跟住咧我哋就去翻今次嘅正題啦。呢個就係muscular system 嘅目錄，咁大家可以立一立啦。咁我哋今次咧就7.1咧，首先咧就會講咧乜嘢係 muscle 先嘅。凡係 muscle 咧都滿足呢3個特性嘅。第一個咧就係 excitability， 咁即係咧佢會有resting potential 同埋 action potential 嘅。嗱，呢啲 terms 係乜嘢咧？咁我之前拍咗一條片咧就解釋嗰紮字嘅啦。咁我呢條片我就會擺喺今集嘅最後啦。大家如果之前冇睇過嘅，咁就記住睇一次，因為如果你唔明嗰啲 terms 嘅話咧，成課咧就你會好大問題嘅。簡單嚟講咧，呢個 polarize 極化就即係指咧一個 muscle cell 佢嘅 membrane 咧係有一個 resting potential 嘅，即係咧個 membrane 入邊咧係帶負電嘅。好啦，而 depolarize 咧去極化咧就即係相反，嗰個 cell membrane 佢嘅電位個電壓咧係可以逆轉嘅，可以由負變正，正又變翻負咁嘅。咁呢扎嘢咧就叫做resting potential 同埋 action potential 啦。大家可以睇翻後面嗰條片。身體入邊咧滿足呢個excitability 嘅特性嘅 cell 咧，基本上就有兩大類啦。第一類就係而家講嘅 muscle， 第二類咧就係 neuron， 即係神經元。呢個係下一個 chapter 嘅內容啦。而咧neuron 咧佢係可以有呢啲嘅 potential， 咁但係咧有啲 potential 行過之後咧，佢係唔會收縮，亦都唔會咧話你係拉長佢又唔受傷嘅。而 muscle 咧就係咧有電行過嘅時候，佢係會收縮嘅。然之後咧，佢有一定嘅extensibility 啦，有一定嘅延展性，即係咧佢可以一定程度地你將佢拉長，而佢係唔受傷嘅，肌肉係可以伸展嘅。咁 nerve 就冇呢個特性啦。然後咧符合上高嘅特性嘅 tissue 啦，我叫你 muscle， 咁就有3種嘅3大類啦。第一類咧就係 skeletal muscle。佢就係我哋平日印象中即係最常諗起嗰種 muscle 啦，就係會黐住啲骨啦，然之後咧會 contract 嘅時候收縮嘅時候產生嘅拉力會拉喐啲骨嘅，直接同運動相關，亦都係同上一個 chapter 啦，即係 skeletal system 個關係係最密切嘅。咁佢會拉喐啲骨啦，跟住就產生運動啦。另外咧就維持我哋嘅 posture， 即係姿勢，即係我哋譬如企喺度、坐喺度咁要維持一個穩定嘅姿勢啦，都係需要有啲 muscle 嘅拉力拉住啲骨啦。跟住咧啲 joint 啦嗰啲關節先會穩定嘅。另外咧肌肉咧亦都會喺我哋凍嘅時候咧就會 generate heat，即係產生一啲熱，咁就等我哋保持我哋個體溫穩定啦。然後就係佢係負責 voluntary action 嘅，即係一啲我哋可以用意識去控制到嘅肌肉動作啦。相反咧，有啲動作我哋控制唔到嘅，譬如我哋控制唔到自己個心跳得幾快嘅，即係我而家好緊張，我心跳好快，可唔可以控制到跳慢啲咧？其實非常之困難嘅。又或者咧，即係飲得水少，屙屎唔出咁即係便秘喎。咁我哋可唔可以要條腸嗰啲 smooth muscle 平滑肌？喂，不如你喐下啦咁樣。咁其實唔係好做到嘅。咁呢啲就係 involuntary 啦，即係唔受我哋意識控制嘅。咁就同大多數嘅 A&P 嘅 course 一樣啦。咁我哋今次呢個 chapter 咧，我哋基本上係會集中討論 skeletal muscle 嘅，即係骨骼肌嘅。cardiac muscle 咧，心肌啦，我哋就會留翻喺我哋講呢個 circulatory system 啦，循環系統嘅時候講個心跳嗰啲咧，先至會詳細咁講啦。因為如果憑空咁講，你唔連埋個circulatory system 一齊講咧，咁即係講完你好快就唔記得，好易 lost 嘅。咁 smooth muscle 都係啦，平滑肌係關於一啲內臟嘅一啲運動啦。同佢最大關係嘅咧，其實係 digestive system， 即係個消化系統入邊條腸點樣喐咁樣。即係比較詳細，要有啲關聯咧，我哋都會喺嗰啲地方我哋先至會再詳細討論嘅。跟住下一個咧就係呢一格啦。佢哋3種肌肉有啲咩特徵？咁大家都要識嘅。
咁呢度咧主要咧其實有兩個問題嘅。第一個問題就係咧嗰個 muscle 佢有冇條紋，即係 striated 啦，即係有一啲條紋嘅。咁第二就係咧佢一個 cell 入邊咧究竟有幾多嘅 nucleus？咁我哋咧就可以睇一啲圖片啦。好啦 ，A 呢個咧就係 skeletal muscle 嚟嘅。咁比較容易睇咧就係佢係有好多個 nucleus 啦。嗱，呢啲邊位咧深色咗嗰啲咧係 nucleus 嚟嘅。呢度係其實一個 cell 嚟嘅。咁點解佢一個 cell 可以有咁多個 nucleus 咧？就係因為咧 skeletal muscle 其實佢本來咧喺發育嘅時候佢係好多個 cell 嚟嘅。跟住佢哋就融合咗啫，即係將自己中間嗰啲邊界打通咗啫。咁所以咧，佢哋就保留咗好多個 nucleus 喺同一個 cell 入邊。而至於咧嗰啲條紋咧，咁呢個圖就唔夠大啦。咁我哋咧揾下其他圖睇下。咁啊想睇更加多嘅例子咧，咁啊大家可以睇翻呢度噶啦，即係 more photo 呢度。咁我一陣間咧就撳落去，撳咗落去咧就呢個版面嚟嘅。咁啊頭兩類咧都係 skeletal system 啦，咁我哋咧就揀嚟睇一睇。咁譬如好似呢一張相咁啦，咁我放到咁大啦，嗱，同頭先講嘅一樣，深色嗰啲咧就係 nucleus 嚟嘅。咁然之後咧，中間你會見到咧佢有啲條紋嘅，打橫一條條嘅。咁呢啲咧就叫 striated 啦，即係咧佢係有條紋嘅，就係咁解啦。咁而相對應咧，呢個 cardiac muscle 都係 striated，都係有條紋。咁但係咧就每一個 cell 咧就唔係咁多個 cell fuse 埋一齊嘅，所以咧就得一粒或者兩粒 nucleus，跟住佢就會分叉啦。咁呢個係咩意思咧？我哋又 search 一啲圖嚟睇。呢個睇翻頭先嗰個顯微鏡嗰度都唔係好睇得好清楚嘅。咁我哋喺 Google Image 度 search 下啦。咁譬如我哋可以揀其中一幅圖啦，譬如呢一幅咁樣。咁我哋比較下啦 skeletal muscle 就咁樣嘅，一條嘢長嘅，跟住中間有啲條紋啦，有好多個 nucleus 啦。咁而咧佢冇分叉嘅喎，即係一條就一路延伸好長嘅。咁而咧cardiac muscle 咧，佢就係有分叉嘅。咁佢一個 cell 咧就有條邊界嘅啦，呢度淺色啲條邊界嚟嘅。咁呢度就 define 咗一個 cell 咯，呢個咁樣叫做一個 cell，define 咗咁樣一個 cell。咁就有條邊界啦，得一個 nucleus。咁就都係有條紋嘅。咁而咧內臟嘅 smooth muscle 啦，咁就係即係一個梳形啦，即係兩頭尖中間闊咁啦，咁就冇條紋嘅，咁就一個 cell 咧就得一個 nucleus 啫。咁睇翻個 table 啦，大家有個基本嘅了解就可以噶啦。好啦，然後咧就會係關於resting potential 同埋 action potential 嘅部分啦。咁大家如果未睇過就繼續睇落去啦。第一件事咧，就大家要知道 membrane potential、resting potential 同埋 action potential 呢三個字係咩意思。首先咧就講一講咩叫 membrane potential 先。咁大家見到咧呢度有一個 voltmeter 啦。咁呢一個就係一個 phospholipid bilayer 啦，可以簡單地代表 cell membrane。咁當然佢就 skip 晒嗰啲 membrane protein，冇表達出嚟。個 membrane 嘅上面咧就係 extracellular fluid，即係個細胞嘅外面。咁而下面咧就係 cytosol，即係個 cell 嘅裏面啦。咁我哋另外咧就留意個 voltmeter，呢個 voltmeter嘅單位咧係 MV，即係千分之一 volt 咁。咁大概咧就會係即係涉及到 range 咧就係大概係-90去到正30度啦。一般我哋嚟緊會留意到嗰啲數，大概係呢個 range。咁 membrane potential 嘅意思咧就係相對於個 cell 嘅外面。我哋咧用一支 electrode 篤落去個 cell 嘅裏面，咁咧呢個 potential difference 就係嗰個membrane potential 啦。咁而家咧佢顯示係即係-70啦，咁所以呢度咧就會有一啲負號嘅，上高咧相對就有一啲正號。咁度出嚟咧個數係-70咧，就大概係一般嘅 nerve 啦，或者啲 muscle 啦，佢哋嘅 resting potential。咁一陣間咧我就會解釋點解會有個-70呢個數出嚟嘅。咁然之後咧，呢個 membrane potential 咧就係會變動嘅。咁當有一個 nerve impulse， 即係如果係中學 DSE 嘅時候咧，就話有個 nerve impulse， 有個神經脈衝，咁就出現啦。咁去到大專程度咧，我哋就唔用 nerve impulse 呢個字噶啦，我哋就用 action potential 嘅。咁咧佢就會咧嗰個 membrane potential 突然間就由-70啦，跟住咧就一下子咧就衝到上去正30，然之後咧就會跌翻落嚟，然之後就跌穿去到比起之前嘅 resting potential 更低。
跟住之後咧就會翻翻去負70呢個水平嘅。咁成個過程咧升跟住跌，咁呢個就叫一個嘅 action potential 啦。然後呢一個圖咧，大家就要再留意啦。喺負55呢個位有條虛線嘅，就叫做 threshold， 一個閥值啊。咁就即係咧，當嗰個membrane potential 由下面升穿咗呢條虛線嘅時候咧，佢就會一路升，直至到去到正30為止啊。中間其實唔會停嘅。咁跟住之後就回落翻嚟啦。好啦，咁呢個咧就係大家要知道resting potential 就係呢一個啦。action potential 就係升一段再跌翻啦，咁啊就會去翻 resting potential。好啦，接住落嚟咧，我就會解釋呢個變化係點樣出現嘅。第二部分，點解會有 resting potential？ 要解開呢一切嘅謎團咧，我哋就要留意呢5種嘅 membrane protein。咁咧第一種咧就係一個 NAK 嘅 bond。就如呢個圖片所顯示咧，佢有3個過程係捆綁埋一齊發生嘅。咁首先咧，佢就係消耗 ATP， 即係呢個membrane protein 咧，佢係 active 嘅，佢係要能量嘅。咁佢要啲能量咧，就會將個細胞入邊嘅3粒 sodium ion 就會泵出去個細胞出面，同時將2個 potassium ion 就混入個細胞裡面。咁呢個就係第一個 membrane protein。而其餘嗰4個咧，呢度我要首先澄清一點啦，就係佢4個都唔需要用 ATP 嘅，佢4個都係 passive 嘅。咁而咧，雖然我呢度係用單箭嘴啦，即係全部我都用單箭嘴。咁因為咧佢實際上嗰啲 ion 佢 diffuse 擴散嘅方向咧，如果係 sodium 咧，就幾乎總係由出面湧入個 cell 入邊嘅，因為咧個 cell 出面咧嘅 sodium 嘅 concentration 係經常都係大幅高過個 cell 裡面嘅。而 potassium 就相反啦，綠色嗰兩個係 for potassium 嘅。咁 potassium 咧就係個 cell 裡面咧，經常都係高過個 cell 出面嘅。所以咧一開一個通道嘅時候咧，佢哋咧就會由裡面 diffuse 出面啦。咁所以咧呢度啲單箭嘴咧就唔係 ATP transfer， 佢哋都係 diffusion 嚟嘅。不過就呢個箭嘴反映咗佢經常 diffuse 嘅方向啫。第二個要點咧就係呢啲嘅 channel 咧，佢有時嘅開關係需要一啲條件嘅。嗰個條件咧，我就用咗一個波去代表咗。咁亦都留意到最後嗰個係無條件㗎啦。咁佢真係無條件嘅。第二粒啦，呢一粒佢咧叫做 acetylcholine receptor。咁acetylcholine 係一個 neurotransmitter 啦，最常見嗰一種。咁咧佢就係可以 bind 落呢個位嘅。咁如果呢個個 binding site 啦，咁如果佢 bind 咗落嚟嘅時候咧，呢個閘咧就會打開㗎啦，咁就咧會俾啲 sodium 自由進出。所謂自由進出咧，實際上因為個 cell 出面嘅 sodium concentration 係高過個 cell 裡面好多嘅，所以實際上就係 sodium diffuse 入個 cell 裡面。第3同埋第4嚿咧，佢哋呢度都有個雷電嘅符號啦。咁個電咧就即係解 membrane potential， 即係佢哋嘅開關咧係同 membrane potential 有關嘅。咁當個 cell 嘅 membrane potential 係負數嘅時候咧，特別好似平日 resting 負70咁樣，咁嗰兩個 channel 咧，佢開嘅機率係好低嘅。咁隨住嗰個 membrane potential 越嚟越高啦，個 membrane potential 越高，嗰兩個 channel 咧打開嘅機會就越大。所以咧，佢哋個名咧就叫 voltage gated channel， 咁就睇下係 for 邊一種 ion 啦。咁呢個就 voltage gated sodium channel， 呢個就 voltage gated potassium channel。咁個 gauge 即係voltage 啱，個 membrane potential 越去 positive， 佢哋就越大機會打開。最後一個咧就叫 potassium leach channel， 有時就咁叫 leach channel 就算㗎啦。咁 leach 即係解洩漏啦，佢咧就呢度冇咗個波嘅。咁即係指咧，其實佢係冇乜特別條件令佢開或者閂嘅。佢開或者閂咧，其實係 random 嘅隨機嘅。咁你可以當佢無端端自己都會打開嘅。而我哋要理解點解會有 resting potential 咧，我哋就需要咧理解第一個同埋第5個嘅 protein， 佢哋係點樣運作嘅。為咗簡化個畫面咧，咁我就剷咗中間嗰3個 protein 啦，我淨係剩翻呢2種啫。咁當然啦，呢度係實際上我係指2種啊，唔係2粒啊。實際上喺個 cell membrane 上高係嗰啲 protein 全部都係有好多粒嘅。咁我哋淨係關注其中呢2種。
我假設有一個情況就係咧，一開始嗰個細胞嘅外面同埋裡面，佢哋嘅 sodium 同埋 potassium 嘅 concentration 係一模一樣嘅，咁就兩邊都有同樣咁多嘅 positive ion 啦。咁兩邊咧嘅 membrane potential 咧，一開始咧係零嘅，即係兩邊係一模一樣嘅。咁我呢個係一個假設嘅情況啦。當然實際上喺個生物上高係唔係咁樣㗎。我作為一個討論嘅起點。仲有一點要提一提嘅咧，就係無論個 cell 外面定係個 cell 裡面咧，其實係有一啲帶負電嘅 anion 嘅，有一啲嘅負離子喺度嘅。咁就為咗解説嘅方便咧，我就唔畫晒佢哋出嚟，因為如果唔係會好花㗎啦。即係我冇畫出嚟，唔代表佢哋唔存在啊。你可以假設咧，一開始其實無論出面也好，入邊也好啦，其實咧你見到有幾多粒嘅positive ion 咧？咁其實就有幾多粒冇畫出嚟嘅 negative ion 喺度，你可以當佢一樣先。而呢個 cell 咧，佢係生存緊嘅，所以咧佢係持續地做緊 respiration， 個細胞入邊係持續地有 ATP 供應嘅。咁嘅情況之下咧，呢個NAK 泵咧，佢係長開嘅，即係個細胞無論咩情況，總之佢未死咧，個泵都係長開㗎啦。呢個 file 咧就係一個 Google Slide 嚟嘅，咁攞咗筆記嘅同學咧，你都可以攞到噶啦。咁我哋咧就可以用佢咧嚟模擬下個 cell 發生咩事。咁當咧泵一路行嘅時候啦，咁咧佢就會將3個 sodium 啦就泵出嚟啦。咁我哋就搬出嚟啦。同時咧佢就會將2個 K 加咧就咁樣拉咗入嚟嘅。好啦，嗱咁就泵咗一次啦，用咗一個 ATP 啦。咁跟住咧，我哋繼續啦，繼續將3個 sodium 泵出去，咁我隨便就攞出去啦，跟住咧就攞翻2個 K 加入嚟，咁呢度又係咁，呢度嗱，其實佢係經呢邊㗎，不過我費事咁兜路啦，一樣嘅啫，大家明就得啦。咁我攞3粒 sodium 出去，跟住咧攞翻2粒 potassium 入嚟，咁就會形成一個咁樣嘅分佈啦。大家好明顯就見到咧，因為呢個泵咁樣運作啦，喺個 cell 出面就 sodium concentration 就會比裡面高好多啦。調翻轉咧，個 cell 裡面嘅 potassium concentration 咧就會高過出面好多嘅。咁跟住咧，呢度有個leak channel 喎，佢係無條件咁打開噶嘛，即係 random 嘅啫嘛。咁 potassium 喺裡面多過外面咁多，咁啲 potassium 咪會 diffuse 出去咯。咁所以咧就會有啲就咁出翻去嘅，咁樣出翻去啦。基於呢2個過程啦，我哋就好明顯可以觀察到喺個 cell 外面咧 positive ion 嘅數量係遠遠多過個 cell 裡面嘅。咁即係話咧，出面就係帶多啲正電，而個 cell 裡面就帶多啲負電。咁如果我哋喺呢個狀態，我哋度一度個 membrane potential 咧，我哋咪會度到出面係正，入邊係負咯。咁負幾多咧？大概就會係-70咁上下。咁呢個-70嘅 resting potential 咧，就係咁樣嚟㗎啦。我哋咧而家咧就可以分別代入 sodium 同埋 potassium 嘅角度睇一睇啦。如果你係一粒 sodium 嘅話，你移動嘅傾向會係點咧？第一樣嘢咧就係睇 concentration。咁頭先都講過啦，你好明顯一眼就睇到 sodium 喺出面多，入邊少啦。所以純粹睇 concentration 嘅話咧，sodium 係會想湧入去個 cell 裡面嘅。不過而家咧就冇開到做閘俾佢啫，一開咗嘅話，佢會想湧入去嘅。咁呢個第一個因素。第二個因素咧，你睇埋嗰個voltage。嗱，出面咧其實係好多帶正電嘅嘢噶嘛，咁帶正電嘅互相之間係 repel 噶嘛，排斥噶嘛。咁而家出面咧嗰個排斥係正電嘅排斥係大啲嘅喎，裡面係細啲嘅喎。咁所以考慮埋電嘅話咧，sodium 都仍然係想湧入去嘅。咁呢度有一個結論，無論係考慮 concentration 定係考慮個 membrane potential，sodium 都係想由外面湧入個 cell 裡面嘅。咁呢個第一個結論。咁我哋咧可以用呢個 table 咧去歸納啦，頭先我講過嘅嘢。我哋用同一個思路咧，就諗一諗 potassium。嗱 potassium 咧，如果佢喺 concentration 嘅角度咧，佢入邊個 cell 裡面係多啊嘛，出面係少啊嘛。咁佢係想湧出去嘅。咁但係如果你考慮埋個 membrane potential 咧，佢同 sodium 一樣，佢都係帶 positive charge 嘅。咁而家你出面係 positive 啊嘛，咁佢咪想湧入去咯。嗱，所以咧2個力量咧係相反嘅。
你考慮 concentration 嘅時候咧，佢就想出去，但係你考慮 membrane potential 嘅時候咧，佢就想入嚟。咁兩個咧就會達至一個平衡。咁所以咧，就算呢個 potassium 嘅 leak channel 開住，任佢自出自入都好啦。佢係唔會個結果係唔會兩邊 concentration 一樣嘅，因為咧兩個一個電同埋個 concentration 會 balance 咗嘅。咁我哋畫翻個 table 咧，就會係咁樣樣啦。咁呢個咧就係 resting potential 嘅狀態。咁大家如果唔明白咧，就即係頭先都有啲難度啊。你可以碌翻前少少再睇啦。咁如果 OK 嘅話咧，我哋就講下一個 point 啦，就係嗰個 action potential 係點嚟嘅。action potential 係點嚟嘅咧？我哋咧就要考慮咧另外嗰三種 membrane protein 啦。當然啦，我哋唔可以淨係憑空咁考慮佢哋三個啦。我哋咧要考慮埋咧頭先已經解釋咗嘅一個background 就係 resting potential。咁我哋咧就將呢一啲嘅iron 嘅分佈啦，我哋就 copy 一次，跟住咧就黐落嚟啦。嗱，咁呢個分佈點嚟嘅咧？就係 resting potential 嘅分佈嚟嘅。咁我稍為搬一搬啲位啦，我哋費事遮咗啲字。好啦，咁點解會有呢個 action potential 咧？咁首先咧，第一件事咧就係有個 neurotransmitter，即係呢個咧 acetylcholine 黐咗落嚟呢個位，呢個 binding site 嗰度，就會導致到咧呢個acetylcholine receptor 咧就打開，於是咧 sodium 咧就可以按住佢個趨勢咧就湧入個 cell 入邊啦。因為頭先已經講咗啦嘛。佢嘅趨勢係一致噶嘛，兩個因素都會導致佢想湧入個 cell 裡面嘅。好啦，咁而家開閘啦，咁咪湧入去咯。順帶一提咧，咁我而家其實係講緊呢個 synapse 嘅，即係講緊個 DSC 咧突觸或者係嗰個neuromuscular junction 啦發生嘅事。咁如果以 DSC 嘅語言咧，就係咁有個 neurotransmitter，我要放翻大啲啊。有一個 neurotransmitter 啦，跟住咧就喺度 release 咧，佢就跟住就 diffuse 咗去對面啦，呢個 postsynaptic membrane 突觸後膜，跟住之後咧就黐咗 bind 咗落去個 receptor 嗰度 ，bind 咗去個 receptor 嗰度咧，跟住就觸發咗一個 nerve impulse 啦咁樣。咁呢個就係 DSC 嘅版本啦。咁我哋翻去大專嘅版本咧，個 receptor 就係指呢個 receptor。咁佢掰咗之後開啦，好啦，然之後咧，如果佢開咗少少，跟住咧就有一啲 sodium 入咗去，咁可能有少少 sodium 入咗去啦，咁樣。咁而家咧，入邊就多咗少少 positive ion， 出面就少咗少少，咁所以咧個 membrane potential 咧就會冇咁入邊就冇咁 negative， 於是咧就會升咗啲。咁但係咧呢個過程咧就唔一定會導致 action potential 嘅喎。個原因就係咧 ，sodium 會用呢個方式入嚟，但係大家唔好忘記咧，作為一個 background 咧，呢個 NAK bomb 其實繼續長開㗎。個 NAK bomb 咧係繼續將啲 sodium 泵翻出去嘅，所以咧就好似一個扶手電梯咁樣啦，係持續有一個力量咧係將一啲 sodium 係泵向上嘅，向上就即係指離開個 cell 啦，向下就即係指進入個 cell。咁一粒 sodium 而家好啦，開咗個窿俾佢啦，佢想向下喎，想向下褪喎。咁你要跑得快過個電梯先得噶嘛？如果你跑得快唔過電梯咧，你繼續都係俾人推上去嘅。就算嗰個向跌咗落少少，咁但係咧轉個頭個電梯又會將你送翻上去。亦即係話咧，由個 resting potential 作為一個起點，如果有少少 sodium 進入咗個 cell，但係咧進入嘅速度唔夠快，嗰個 membrane potential 咧升唔到去個 vessel 嘅話咧，咁佢就會俾個 NAK bomb 咧就倒翻轉頭泵翻出去，所以就升一升，唔到 vessel 喎，佢就會跌翻落個 resting potential， 就好似冇嘢發生過一樣。呢種情況咧就叫 graded potential， 就唔係叫 action potential。咁不過我呢度就唔詳細展開講啦。咁我喺教 nerve 嘅時候，我就再詳細講呢個嘅意義係乜嘢。咁我哋翻返去呢個畫面啦。你要成功咁樣發動一個 action potential 咧，係需要有足夠多嘅 neurotransmitter 打開咗足夠多嘅receptor 啦，令到嗰啲 sodium 咧就比較大規模咁樣流入嚟。流入嚟嘅速度咧係要遠遠快過個 NAK bomb 將 sodium 泵翻出去嘅速度，咁咧先會明顯咁樣改變到咧嗰個 membrane potential 嘅。一旦個 membrane potential 咧升穿咗個 vessel， 咁咧就會有另一啲事發生啦。佢咧會導致咧個 voltage gauged sodium channel 都打開㗎。
咁個 membrane potential 一升，佢又打開啦。打開咗之後咧，咁佢都係俾 sodium 入嚟噶嘛，咁啲 sodium 咪喺度入咯。咁佢入咗嚟會點啊？會令到個 membrane potential 進一步上升咯。咁啊，再多啲嘅 voltage-gated sodium channel 打開，咁啊繼續入嚟咯。咁所以咧就係一個 positive feedback 嚟嘅，即係咧佢越打開得多，就越多 sodium 湧入嚟，個 membrane potential 就越上升，於是咧有更加多嘅 voltage-gated channel 打開，跟住就再多啲 sodium 入嚟，如此類推。所以咧，只要一穿過咗呢條界嘅話咧，一個 extreme potential 咧就一定升到頂㗎啦。咁而下一個問題就係，咁點解會有頂嘅？點解唔係一路升咧？唔係無限咁升落去咧？個原因就係咧，因為呢個 voltage-gated channel 咧，佢有一個特性嘅。個特性就係咧，佢開咗一段短時間之後咧，佢就會自己閂翻埋嘅。咁所以咧就係升到大概咧就係呢個位升到頂嘅時候咧，嗰啲 voltage-gated sodium channel 咧就會閂埋㗎啦。好啦，咁你閂埋咗，我話唔繼續升啦。咁又點解會跌咧？咁相信大家都諗到㗎啦，就係整翻嗰個 channel 咯。嗱，呢度咧有一個 voltage-gated potassium channel， 佢咧當個membrane potential 升到咁高嘅時候，譬如升到正30嘅時候咧，佢當然都會打開啦。咁但係咧佢嘅反應咧就比較遲鈍嘅，佢就冇sodium 嗰個咧咁快嘅，所以咧佢會遲少少先打開嘅。咁就正好咧就係嗰個 membrane potential 咧就升到呢個位嘅時候咧，咁佢就打開啦。咁佢打開嘅時候，我哋又再盤點一下咧，嗰啲 potassium 喺依個位嘅時候，佢係會想點樣喐咧？考慮 concentration 嘅時候咧，咁頭先都講過啦。咁入邊個 cell 入邊嘅 potassium concentration 係高過個 cell 出面噶嘛，咁所以佢梗係想出去㗎。咁而考慮電咧，嗱而家唔係 resting potential，而家咧係逆轉咗嘅。而家咧係入邊係正，出面係負嘅，因為啲 sodium 流咗入嚟啊嘛。咁啲 sodium 入嚟咧，其實會排斥啲 potassium 嘅，所以咧啲 potassium 咧就會走出去嘅。咁嗱，呢個 table 頭先出過㗎啦，就係 resting potential 嘅時候嘅狀態。咁但係而家係 extreme potential 啊嘛，佢嗱個 concentration 講咗㗎啦，不嬲都係傾向令啲 potassium 出去㗎啦。而家咧個 membrane potential 係逆轉咗啊，所以咧其實咧佢都係想出去嘅，因為而家係裡面係正，外面係負啊嘛。咁呢度咧其實就可以改翻佢啦。咁喺呢個狀態之下咧，無論你考慮 concentration 定係個 membrane potential 咧，個 potassium 都係想離開嘅。於是咧，咁我哋就順下個意啦，掹翻佢出去啦。嗱，咁樣出翻去，咁樣出翻去嘅時候咧，慢慢咧就會出面就會越嚟越多 positive ion， 入邊就越嚟越少啦。咁個 membrane potential 咧就會跟住跌啦。咁頭先嘅過程咧就解釋咗咧，呢度去到第4點啦，就係個 membrane potential 咧係會跌嘅，而且咧佢仲會跌穿原本個 resting potential 嘅，即係會跌到去更加低嘅。咁呢個時候咧，就個 extreme potential 就完結咗啦。好啦，然之後咧佢就會變翻去resting potential 嘅。個原因就係因為咧，既然你個 membrane potential 都已經跌到咁低咯，咁頭先所講嘅 voltage-gated channel， 無論 sodium 又好 potassium 又好咧，佢哋都會閂翻埋嘅。咁呢兩個閂翻埋，跟住咧呢一個啦，即係個 receptor 啦，嗰啲 acetylcholine 咧，其實佢哋係會慢慢會 diffuse 走嘅，而佢哋都會被 reabsorb 啦，亦都會喺呢度附近會被分解啦，所以咧嗰個刺激會消失。然之後呢兩個咧就因為 membrane potential 就翻去負數啦，佢哋兩個閂門，咁嘅時候呢三個咧基本上佢都會停止運作。咁但係引致 resting potential 嗰兩個嘅protein 咧，佢哋冇停過嘅喎，佢哋唔會停，繼續行嘅，所以咧就嗰個 membrane potential 咧就最終咧就會慢慢去回復翻一開始嘅平衡，亦即係咧會翻去個 resting potential 啦。咁呢個就解釋咗呢個圖嘅個最核心嘅機制啦。嗱，仲有一啲嘅 details 咧，我就相關嘅課題，譬如 nerve 嗰啲或者係 cardiac muscle 嗰啲，我再講。咁呢度咧，我淨係講最核心嘅嘢，就係咁多。去到最後一個重點啦，就係咧 action potential 係點樣 propagate， 點樣傳播嘅？即係因為 action potential 咧，佢會喺個 nerve 啦，或者嗰個喺個 neuron 或者係個 muscle cell 嘅 cell membrane 嗰度咧，佢係會行嘅。咁點解佢會行咧？我哋咧可以用呢個圖去理解嘅。嗱，呢度咧就一個 cell membrane 啦，你當係一
一條嘅 neuron 上嗰個 cell membrane。咁左邊咧就係嗰個 neuron 嘅一個區域，右邊就係另一個區域。咁咧佢各自咧喺各兩個區域咧，佢都有一啲相同嘅membrane protein。咁就包括咧呢個 voltage-gated sodium channel 啦，同埋 voltage-gated potassium channel 嘅。咁嗱兩邊一樣嘅，純粹係代表個 neuron 上高嘅兩個地點啫。咁同時咧，我哋又將呢個 resting potential 嘅 I 型嘅分佈啦，我哋就黐翻落去呢個圖嗰度啊。咁就咁黐落嚟啦，跟住就稍為搬一搬啲位啦，譬如即係啲字。好啦，咁跟住我哋就可以開始啦。假設咧，我哋喺左邊呢一個區域嗰度有一個 action potential 出現咗，咁即係咧個 voltage-gated channel 就打開咗閘啦，咁啲 sodium 咧就湧入嚟，咁就會導致到咧喺左邊呢個區域嘅membrane potential 咧就會上升咗，超過咗個 vessel potential， 於是咧就係一路升啦，佢就升到上去正30啦。咁啲 sodium 喺左邊入咗個 cell 之後咧，其實佢係會喺個 cell 內部會繼續 diffuse 嘅。咁佢呢度首先個 sodium 嘅 concentration 高咗啦，高過右邊啊嘛。咁純粹考慮 concentration 咧，佢就已經會移動咗過嚟㗎啦。咁再加上咧，而家呢度係正電多咗，即係佢因為啲 sodium 入咗嚟嘛。咁跟住咧佢就會排斥啦。咁其他嘅 ion 咧就會即係其他嘅 positive ion 咧都係會向周圍散開嘅。咁所以咧咁佢就會散過嚟呢邊啦。咁於是咧就會導致到咧喺右邊嘅membrane potential 咧都會上升，咁就會令到右邊呢個位嘅 membrane potential 咧上升到過咗個 vessel， 於是咧右邊呢個閘咧佢又會開嘅，咁所以就會吸引更加多嘅 sodium 湧入嚟啦。咁個結果咧就會咧喺右邊呢個位置嗰度就繼續會產生一個新嘅 action potential， 然之後咧咁同樣嘅過程啦，咁呢啲 sodium 當然會繼續擴散啦。咁就會向更右邊，即係呢個圖我冇畫出嚟啦，更右邊進一步擴散。咁個 action potential 咧就喺呢度產生，由左邊呢個一個產生咗，跟住咧就會導致到右邊又產生一個 action potential， 跟住會導致到更右邊個畫面以外又產生下一個 action potential。於是咧就一個接一個咁樣咧，咁就個 action potential 咧就會喺嗰條 neuron 上高行啦。即係 neuron 又係咁樣啦，另外就其實係 muscle 都係咁樣嘅。咁大家可能會有一個疑問啦。咦，咁當右邊有呢個 action potential 嘅時候 ，diffusion 係冇方向㗎 ，random 㗎嘛，佢唔係淨係向右邊 diffuse 啊嘛。呢度嘅 sodium 佢可唔可以 diffuse 翻過嚟咧？咁當然可以啦。咁會唔會喺左邊又重複引發一個反向嘅 action potential 咧？咁答案就係唔會嘅。原因有兩個，第一個咧就係咧呢個 voltage-gated sodium channel 有一個特性嘅，就係佢啱啱打開完之後咧。佢有一段時間咧係咧任何嘅刺激佢都唔會再打開嘅，所以咧呢度就算呢度嘅 sodium 佢 diffuse 翻過嚟咧，令到呢邊嘅 membrane potential 升咗都好啦，呢個 voltage-gated channel 咧佢有一段短時間佢都唔會打開嘅。第二個原因咧就係咧，就算啲 sodium 喺右邊 diffuse 翻過嚟左邊都好啦，其實佢好難大幅改變翻呢度嘅membrane potential 嘅，因為呢個時候咧呢個K 嘅 channel 佢係打開噶嘛，其實啲 K 係咁走出去啊，所以咧呢度咧嗰個 membrane potential 咧，就算因為啲 sodium diffuse 翻過嚟升都好啦，其實好難升穿個 vessel 嘅，就係因為啲 K 係咁走出去。我哋翻返呢個圖都睇到嘅，呢度咧嗰個 voltage 係跌到比平日 resting 更低嘅，所以就更加難過個 vessel 咯。咁啊兩大因素啦，就導致到咧個 action potential 咧就只係單向傳遞啫。本來係向左咧，咁佢就向左；本來係向右，係向右啦。咁而大家跟翻中學嘅知識啦，你都知道啦，其實個 neuron 嘅兩邊得其中一邊係有嗰啲有呢種有呢種 receptor 嘅啫嘛，即係所以咧個 neuron 得一邊係可以觸發個 action potential 嘅啫。咁所以咧一條 nerve 佢基於呢個action potential 產生係單向啦，跟住咧個 action potential 嘅傳遞亦都係單向啦，所以咧條 nerve 咧就其實單向傳嘅啫，嗰個 action potential。然後咧最後一部分咧就順便講埋有啲咩因素咧會影響嗰個 nerve impulse 佢即係個 action potential 佢行嘅速度。咁第一個因素咧就係咧條 nerve 咧有幾粗。咁呢兩碌嘢咧就係個 neuron 啦。
咁佢個外層就係個 cell membrane 啦。咁呢度表面咧就有頭先我所講嗰啲嘅membrane protein 喺度啦。咁有一個 action potential 產生嘅時候咧，其實就係外面啲 sodium 就湧咗入去個 neuron 裏面啊嘛，或者個 cell 裏面啊嘛。咁佢喺裏面咧向前喺度 diffuse 啦。嗱，如果條管越粗嘅話咧，一啲物質佢喺入邊 diffuse 嘅 resistance 個阻力就會越細嘅，佢會 diffuse 得越快。所以呢一條 nerve 咧佢越粗咧，嗰個佢可以佢個 nerve impulse 咧，即或者個 action potential 咧就會行得越快嘅。咁呢個就比較簡單啦。而第二個 factor 咧就係佢有冇 myelin sheath 啦。咁即係而家兩條咧係一樣咁粗啦。咁上高嗰條就冇 myelin sheath，而下面嗰條咧就包咗一層嘅絕緣體喺度啦。嗰個水筲。咁我哋又邀請翻我哋粒 sodium 出嚟啦。好啦，當呢個位有一個 action potential 入咗去嘅時候，好啦，咁呢個 membrane potential 咧就好變咗 action potential 啦。咁我哋倒轉佢啦，倒轉佢咯。好啦，跟住之後咧，咁佢 diffuse 啦，佢可能行咗過嚟。咁行咗過嚟咧，呢度嘅 membrane potential 咧就又變咗 positive 咯。跟住咧就觸發更加多嘅sodium 湧入嚟啦。咁我用一粒就算啦，我唔整到成版都係啦。跟住佢繼續行啦。咁但係咧，如果佢每一個位佢都要經歷呢個過程嘅話咧，即係有啲又要嗰啲 channel 打開啊、閂埋啊咁啦，咁個過程會比較慢嘅。而且咧喺呢個過程入邊咧，嗰啲 sodium 咧佢會流失，佢有機會咧係咁啱就出翻去咁樣。咁所以咧就嗰個 action potential 咧嘅傳播咧就會比較慢嘅。咁但係如果包咗 myelin sheath 又點咧？包 myelin sheath 嘅時候，譬如佢好啦，呢個位入咗嚟啦，好啦，跟住咧佢就個 membrane potential 就倒轉咗啦，倒轉咗啦。好啦，跟住咧佢係向前 diffuse 啦。佢喺度 diffuse 嘅時候咧，呢度包咗 myelin sheath 係一個 insulator 絕緣體嚟嘅。咁佢就呢度出唔翻去喎，封住咗喎，就好似咧即係我哋去日本啲 JR 咁樣，上高嗰個咧暫停嘅，哇！依家咩特急定乜鬼咁樣啦，咁唔停站嘅喎，一路出唔到去喎，一路出唔到去。好啦，去到呢度先至咧再開始，呢度個 membrane potential 改變咗啦，又開閘，跟住咧就又產生下一個嘅 action potential。好啦，跟住產生咗之後咧。咁佢又繼續向前行咯。呢度又飛站喎，又出唔到去喎。跟住咧去到呢度，跟住咧就又繼續重複呢個過程。咁所以咧就好似飛站咁咧，一架火車咁佢飛站，咁佢梗係行得快啲啦。咁所以咧你包咗啲 myelin sheath 喺度咧，就即係你逼佢飛站，佢就行得快啲啦。咁呢個就係人類主要令到自己嗰個啲 nerve 傳遞信號快啲嘅方法。好多同學進入大專之後咧，先發現自己面臨嘅挑戰遠超想像。大學嘅教學模式同中學好唔同啦。上堂嘅時候，可能個老師就對住一版，成版都係 keywords 嘅 PowerPoint，跟住飛來飛去。咁你上完成堂咧，都唔知自己睇到啲乜嘢。大家咧都會懷念中學嘅時候嗰種簡單容易明白嘅筆記同埋講解。如果頭先所講嘅都係你嘅困擾嘅話咧，我相信我幫到你。教咗10幾年 Bio，我比較容易知道你有啲咩明，有啲咩唔明，亦都知道咧點樣講你先至會明。我亦都清楚一個老師出卷嘅時候，究竟個腦諗緊乜嘢，究竟邊啲先應該係要考嘅重點。大學救生艇就係一系列嘅影片去幫大家渡過呢個難關。咁如果大家咧想攞埋個筆記去用嘅話咧，咁就下面有條 link 嘅，咁大家可以入翻去填翻嗰條 link 啦，咁咧就可以用到啲筆記噶啦。喺 Life Science 方面，如果大家有好深入或者好緊急嘅需要嘅話咧，咁都可以 WhatsApp 同我聯絡嘅，咁我哋可以傾一傾點樣幫到你。